美萬家，今次嚟到呢個美萬家亞洲食品啊，一於入去睇下有咩買啊！因為亞洲超市唔同啲啊，卡樂 B 薯片，熱浪都有喎，一個要4個幾啊，咁啊貴咗啲啊！呢啲啊2.2又幾，巨浪大切，估唔到啊！呢度都有亞洲嘢，不過就貴咗啲。亞洲嘢又唔係全部香港嘅喎，可能有啲東南亞食品啊，我都唔係好識。不過呢啲就係咩啊？呢啲就係話係呢個樂天都幾貴喎，香港10蚊啫嘛，呢度7、6、4、22，差唔多20蚊喎，10幾20蚊一個 double 喎呢啲。不過呢啲少食為妙啊，都係咁貴嘅嘢，紅禮都係唔啱食。睇啊，睇下啦，係睇下有冇網友啱啦，係咪先？研究下大家喺加拿大生活係咪真係要節衣縮食呢？如果揾唔到錢嘅話，揾到錢啊，梗係冇所謂啦，係咪先？好啊！哇！呢啲糖香港都唔會買喎，4蚊、4、6、24蚊，香港10蚊、8蚊嘅啫喎，咩價真棧啊嗰啲啊嘛，呢度真係貴喎，仲要俾稅喎，呢啲有包裝嗰啲嚇，即刻食得嗰啲唔使煮嗰啲，要俾稅喎。好啊！睇下仲有啲咩汽水，大家有冇飲呢啲啊？係咪？應該都冇啊，一般都係飲維他奶啊、檸檬茶嗰啲啊，或者可樂啦，呢啲真係少飲喎。以為 Perrier 喎，以前係好有型噶嘛，飲 Perrier，唔知貴定平啦，2.99啊！自己研究下，大家仲有啲咩呢？喂，終於都揾到喎，維他奶喎，麥精喎，4蚊特價喎，原價7蚊，7、6、4、22蚊得6包，而家又4蚊，4、6、24蚊6包，係咪同香港差唔多？貴過香港少少啦，不過呢度都係嗰句啦，又係要俾稅嘅喎。維他奶、芒果汁、石榴汁、檸檬茶、菊花茶，飲開嗰啲都有啦，係嘛？應該呢邊呢？呢邊有啲咩？綠茶、烏龍茶、冰紅茶，2蚊2毫9，咁啊同七仔差唔多啦，惠康啊平過佢咯。睇下有啲咩先？仲有就係都係呢啲啦，伯爵咖啡1蚊2毫9，咁啊上邊嗰啲啦，黑加侖子汁都有啊，呢啲咩洋華唔知咩櫻花味唔識飲啊，波子汽水係咪呢啲？都唔錯喎，真係嚇。都可以啦，即係止下痕啦，係咪先？少少地唔係好多種類，都好過冇啊，係嘛？呢啲就汽水啊，唔使睇啦，冇咩特別。咁啊，呢啲 Canada Dry 芬達啊、Spik 啊嗰啲都係唔使啦。呢個係雪糕啊！雪糕應該多元化啲啊，比香港都係呢啲啦，
都抵食嘅，咁大下6蚊7蚊係嘛？都 OK 啦，可以啦，叫做。因為雀巢都有喎。即係都 OK 啦，可以啦，係嘛？網友，你哋話係咪呢？即係都可以止下痕、止下咳啦。呢邊啊，買咖啡嘅，咖啡、茶包，係喎，講時講，下次啊，以為咗阿華田喎呢度，不過冇美祿都有喎，但係就冇好立克喎。不過加拿大想飲一杯港式奶茶都幾難啊，就算有啊都唔平啊。下次啊試下自己沖啦，譬如喺屋企咁啊慳唔少啊應該。不過最緊要就係嗰啲茶葉啊嘛，同埋奶啊嘛。好啊，不過香港呢度好似冇見過咩黑白淡奶喎。阿窮奶不過就真係唔知啊，睇下有冇啦，有就再揾揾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應該冇啦，睇落去就真係冇喎，唔知邊度有喎。呢啲嘢唔係好好食嘅喎，呢啲嘢係啊，咁啊好啦，睇下有冇先。行下先，過去揾下先。以為未揾到奶之前啊，見到啲雞蛋啊，雞蛋啊種類真係好多喎，又有加拿大出品喎，係咪先？有美國出品喎，應該我諗應該係啦。奶都好多，唔知抵唔抵飲啊？咩奶都有喎，我呢度。係啊，我知啊，啱啊，冇錯，你講得啱。No, it's okay. I'm okay. I'm okay. Thank you. 唔知喎，唔知講乜鬼喎，無啦啦喺度問我係咪要咩其他嘢，唔知講咩，想點啊唔知。啲壽司都有喎呢度，係啊，餅乾蛋糕喎，7蚊係咪想趕下啊？係咪唔知喎？係咪唔想俾我影嘢啊？真係唔知喎。話呢度啲燒肉喎，雞喎，好唔好食嘅？真係唔知喎。哇！呢度啲三文魚咁嘅喎，17蚊，即係百幾蚊喎呢度，咁嘅顏色嘅喎。真係唔知啊！你話好唔好啊？好難講啊！真係。豉油都有喎，睇下先。啲咩豉油啊？呢啲李錦記、鮮味生抽、珠江橋牌、李錦記都係香港買到嘅嘢啦。真係。呢啲就係罐頭啦，鹹蛋都有喎，鹹蛋、皮蛋、腐乳，午餐肉就唔覺佢有啊。呢啲就係調味料啦，係嘛？調味料，罐頭金寶雞湯10幾蚊，同香港差唔多啦。好啦，拍住咁多先啦，不如再講啦，同大家下次睇下可唔可以沖奶茶啊，真係，或者煮下其他港式嘅嘢食啊。好，係咁先，拜拜。